蠢啊，懶叻啦，佢仲幾個男朋友都係有呢個缺點，解決唔到嘅問題咧。你見唔到我仲嬲到而家咩？咁犀利？係啊，我嬲緊啊！嬲咩啊你？即係點解佢哋成日都要亂使錢去買嗰啲咩模型 LEGO 咧？咁佢哋中意啊嘛，佢哋又會話翻，咁你又嘥埋啲錢去買化妝品，呢啲就必須，好明顯啦。即係你特別唔中意裙腳仔嘅。我唔中意人成日亂使錢走去買埋啲唔等使嘅嘢咯。咁佢有錢啊嘛，係嘛？都唔係咁揈㗎。我都曾經聽過，佢以前咧就係好唔中意個另一半係亂咁使錢嘅，但係個女朋友好有錢喎，但係佢覺得好唔舒服，因為嗰個使錢方式嗰個價值觀同自己唔同啊嘛。咁但係經過幾個都係咁嘅時候咧，就開始釋懷，放低咗呢件事，覺得唉，其實啲錢都係佢嘅啫，佢自己中意點使都係佢自由嚟嘅啫，好過冇錢都要夾硬借錢去買。咁呢啲唔係安慰自己咩？但係你同佢去鬥爭，對方會點樣回應你啊？佢話你憎我啲咩咧？就係你呢啲細要收嘅地方。佢話因為亂使錢呢樣嘢咧，trigger到我神經線，我潛意識裏面，我係細個可能係好慳啊，冇得使錢啊，我係刻意壓抑咗呢一啲嘢嘅。然後我一見到佢亂使錢咧，就 trigger 起我呢一啲神經線咧，就中仔啦。佢話所以唔係佢亂使錢有問題，係你應該自己收下自己。點解你裏面有一啲潛意識未搞掂？你講咗啦，你都講晒啦喎。我啊，係啊，你有冇曾經嬲過另外一半嘅乜嘢位？呢個就係你要收嘅地方。我知係咩嚟嘅？係咪來來去去都係嗰一樣嘢？其實都似嘅，真係固執啦，懶叻啦，懶叻啦，睇到自己好大咯。夠啦，唔係你一樣啫。我最憎好蠢好 stupid， 我接受唔到，好蠢啊，爆炸鼻，容許唔到人哋蠢，都容許唔到自己蠢。逞強啊！我見到嘅嘢係蠢人，點解你蠢得我唔蠢得啊？我唔中意你嗰個缺點，就係唔中意自己都有嗰樣嘢啊嘛。細個嘅時候同我男朋友一齊玩大富翁啦，咁我自己咧數學好差嘅，所以我玩大富翁即係找錢啊嗰啲嘢咧，我就好慢嘅，我好討厭呢啲人嘅。我知啊，我會有個女仔咧，就應該係你嚟㗎啦嗰個 ，OK，笑笑口啦，跟住就講話，哎呀咁樣啊，係啊，哎呀咁蠢㗎，好啊，係啦，搞錯咁蠢啊！我都冇留意呢一句，跟住我就喺度走咗之後啦，咁個男朋友咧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俾人話蠢啊，你都唔反駁佢嘅，我話佢又話我蠢咩？跟住佢就嗌我全名，你好蠢啊！俾人哋蝦到上心口，你都唔識得反抗啊！咁講，我想笑佢幫死你，唔知你自己蠢，再要 double 佢。係啊，你好蠢啊！跟住佢見到我唔嬲，佢仲嬲，我明，令我領悟到一樣嘢嘅，俾人鬧蠢嗰個我都唔嬲，但係都唔係話你蠢，點解你嬲咧？跟住佢仲啲炒埋添，我們因為我蠢而分開了，但係我唔嬲嘅喎，嬲嗰個係你啊嘛。係啊，我見到一樣容納唔到嘅嘢，你容納唔到啊。係啊，你個量未夠大。係，所以咪要收嘅地方咯。係啊，要包容所有嘅。哇，呢個功課好大啊！即係點樣可以同對方嘅缺點共存啊？要夠愛咯，因為愛係好偉大㗎嘛。恒久忍耐又有恩慈，係咪？有人提出過一個建議嘅，睇下大家啱唔啱使啦。如果當你想挑剔另外一半缺點嘅時候，冇問題，請你講出挑剔佢嗰樣缺點 trigger 到你嗰件事係乜嘢？你話人嘅時候，你都要自己去收一收，點解睇人哋唔順眼嘅點係乜嘢咯？咁就由一個我鬧人嘅地方就變咗一個修道場。你有冇做過呢啲嘢？梗係有啦，係好努力㗎，我個人都會反省下自己多啲嘅。每個人如果都係指責出邊嘅人咧，其實就充滿責罵嘅。但係如果每個人都可以反過嚟睇自己嘅情緒，因為情緒感受到最深嗰個一定係你自己咯。你點樣生起呢把火，收翻把火都係要靠你自己，你唔可以靠出邊啲人自己掉咗佢或者係釋懷咗佢咯。加油！